期间怀疑警员殴打佢，包括挥拳同埋脚踢嘅动作。最后将佢带走，整个过程历时近四分钟。公民党话被施以武力嘅系佢哋嘅党员社福界选委曾建超，佢要求验伤送到律敦治医院。而家你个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伤心到真系唔好意思啊，唔该谢，唔好意思啊。多名报称被打嘅示威者亦都陆续去到医院验伤。曾建超的代表律师陈淑庄说，曾建超已经向警方作出投诉，并且在医院照顾 X 光和电脑扫描。就有讲到就说因为伤口实在太多了，所以是不能画，是只能影相的，就是画都画不到。那身体呢就暂时看的就基本呢就没有骨折的出现。咁但係咧，就喺身體多處咧，就有好多嘅傷口啦，包括係有紅啦，有損傷啦，同埋咧係有瘀嘅。主要我諗比較明顯嘅就係有啲圓形嘅嗰啲傷痕，嗰度就比較突出啦。咁大家都諗緊究竟係啲咩嘢造成嘅，因為係多次造成嘅，前後都有嘅。似乎係一啲。看落是比較堅硬的東西來的。據了解，曾先生有說過入到警署是被掌摑的。曾建超檢驗之後再被送到北角警署，陳淑莊說曾建超被指涉及阻差辦公和非法集結。曾建超夜晚九點多離開北角警署，向傳媒展示傷勢，說會向相關警察採取法律行動。好多謝你緊守你嘅崗位，發揮咗好珍貴嘅報導。各位都應該喺新聞報導入面睇到本人被制服同埋冇任何反抗能力底下，遭多名警察嘅暴力襲擊。經過法律諮詢意見之後，本人將會向警方及涉事嘅警務人員採取法律行動。鑑於事件可能進入司法程序，本人現階段。不能夠對事件作出進一步的評論或者回應相關的提問。警方下晝回應事件，話關注懷疑有便衣探員使用過分武力，涉及七個警員，包括兩個督察和五個初級警務人員。警方已經成立專責嚴重投訴隊，會作出公正調查。投訴警察科已經接獲相關的投訴，而投訴人已經送院接受檢驗。警方必定會按既定的程序公平、公正處理，亦都會把調查結果提交給獨立監察警方處理投訴委員會進行審視。若果涉及刑事成分，亦會依法辦事。若果有個別的警務人員涉嫌使用過分武力，警方必定會公正調查，絕不偏私。被問到曾建超之前做過乜嘢行為而令到警方採取行動，許振德冇具體評論，只係重申示威者嘅行為違法。佢話警方會搜證，包括聯絡拍攝片段嘅傳媒。無線電視記者陳間報導。